大家好，接住一連幾集講個等字，今集就講廣東人叫屁股做等嘅粵語本字。當然粵語都一樣會講屁股嘅，但係相對會少講啲嘅。口語雙音詞多數會講囉柚，俗啲就會講屎忽，但係單音詞呢就淨係講等嘅。好似話阿花最近肥咗，連個等都帶埋。呢度個等就係指屁股。有時為咗增加詼諧戲謔成分呢，就會講到阿黃個老婆有個大屎忽，係個超級龍躉。呢度個龍準上兩集講過，應該係讀龍躉，係一種口肉大魚嘅稱呼。廣東人中意語帶相關講笑話，同口肉大魚龍躉嚟戲稱有口肉屁股嘅女人嘅。咁屁股個躉同大魚嘅龍躉有冇實質嘅關係嘅呢？古者同音近義就係同源詞。屁股係人體口肉嘅地方，同口肉嘅語喺意象上面係相同嘅。意象相同都有個相同或者相近嘅讀音，佢哋都係同源詞。上一集都講過龍躉呢個準字呢係個借音字，佢本來指面珠燈個燈字嘅。呢個燈字又可以讀成等嘅，就係指人肥肥等等個等。佢哋讀等都有口肉嘅意象，咁個肉口嘅意思呢喺邊度嚟嘅呢？就喺同音同源嘅敦字度嚟嘅。而家呢個敦字而家通作敦，佢就係呢啲四個敦字嘅本形啦。上一集已經證明過，作為堆作物解嘅敦字呢應該讀等嘅。呢個堆作物就係橋等、樹等、擁等嘅本字，呢啲等都係有個下基厚重嘅意象嘅，所以話佢係肥等個等嘅同源近義詞。喺建築物度講厚重下基，自然係呢個等啦。咁喺人度講厚重下基，當然就係指屁股個等啦。咁邊個字既有厚重下基又有口肉嘅意思，仲係可以讀等嘅呢？個字就係呢個大家淨係識讀團嘅等字。呢個字讀團嘅時候，讀過書嘅都知道係指屁股，個意就唔使多解釋啦。要解嘅係佢點解讀成等。首先讀等嘅時候，我加個二聲符寫成咁。呢個字廣韻雜韻都淨係收一個音，圖韻唔切。擬音可以讀陽平聲嘅團，但係個字屬韻韻，粵音都係可以擬讀成騰嘅。一聽到個騰音，諗起粵語口語慣性變調音上升，就知道佢可以讀騰啦。騰係不成粵音嘅，所以就要由送氣變成不送氣嘅等啦。不過咁樣變法，可能好多人唔接受。咁我哋就唔好用中古音嚟變，先喺說文度揾翻佢個古讀音先。喺說文度，團字嘅字形呢係寫成咁嘅。用大髀嚟解釋屁股呢，係因為古時團冇別名，只可以用相近嘅地方嚟做分析。而個字嘅異體喺漢嗰陣時呢就寫成咁嘅，後嚟先至出現而家個形啫。大家睇到呢個從準嘅字形呢，係咪大家都會諗翻起上一集我證明準確個準可以讀等呢個關鍵呢？所以龍準就係龍等，呢個從肉從準嘅字係咪都應該當係從肉從準省聲讀等呢？好啦，就算唔當佢係準聲，仍然用說文嘅電聲，電喺廣韻度收兩個音，都係去聲，一係讀電，一係讀電。不過歷時音變同間嘅字係可以讀鄧同埋鄧嘅，咁粵口語就可以變音上聲讀成等啦。大家又會唔會話我要將個音變嚟變去先可以讀到等係夾硬嚟嘅呢？咁為咗證明我唔係夾硬嚟呢，我哋引多兩個同音假借嘅例嚟證音。先睇下段玉裁注團嗰時點講，佢話君後若電係團嘅假借字，即係人嘅後面係團，君後面係電，電團都係同音，先至可以假借嘅。再引多個例，呢度漢語大字典話宮殿個殿係通敦嘅，而敦可以讀等。佢哋古時音同就字不代言啦。佢哋其實唔單止同音，其實係同源，因為宮殿係必定有個厚重下基嘅。而敦字上一集亦都證明過，就係同樣有厚重下基意象嘅樹等、橋等嘅等嘅本字。咁以電為聲，而家讀成團嘅呢個字，粵語正音讀等，應該冇疑問啦。換言之，我哋廣東人一直都係用緊呢個咁文縐縐嘅團字，只不過讀團就唔係粵語用字，必定要正音讀等先係粵語本字。知道團本來讀等之後呢，希望大家以後可以用本字讀正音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覺得有用嘅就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下一集繼續講讀等嘅粵語本字，敬請留意。拜拜。